我嚟到 HKM 嗰個第二條啦，咁第二條冇咁講嘅，我就話一定有個類似有個多項式嘅物體啦，咁可以俾 n 加二整除嘅。咁正常嚟講，你就應該咧就會代個負二落去啦，係咪？咁啊代落去睇下發生咩事。嗱，如果代個負二落去咧，咁佢就係二乘負二嘅三次，再加五乘負二嘅二次，再加六乘負二，再加17。咁啊計出嚟應該係幾多咧？就係九嚟嘅。咁呢個九個即係咩意思咧？嗱，咁啊佢奇怪啦，喂，整除代落去唔係應該零嘅嘛？點解會九嘅咧？咁啊，原因就係因為咁樣嘅，嗱，佢係對某啲 n 係可以嘅，可能嘅整除嘅，唔係全部 n 都得嘅。咁所以其實代落去呢下咧就未必即係有個餘數咁樣落嚟。好啦，咁幾時先至會係得咧？嗱，咁啊根據呢個關係咧，我哋知道佢餘數係九啊嘛，係咪？一般除 n 加二嘅時候餘數係九啊嘛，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二 n 三次，再加五 n 二次，再加六 n 加17咧。咁我應該就係 n 加二就成一個 quotient，就再加九嘅，啱唔啱先？嗱，如果啱晒嘅話咧，嗱，咁你留意一樣嘢啦。嗱，我哋假設佢真係整除嘅，俾 n 加二整除。咁理論上咧，你呢個位咧，你一定係要係九個因式嘅，因為你咁樣你先至可以抽到呢個出嚟噶嘛，係咪？啱唔啱先？但如果呢個你抽唔到嘅話咧，你根本上就唔會整除到嘅，係咪？咁啊寫翻啦，就係由於啦，由於呢條式其實係要 divisible by 我哋嘅 n 加二啊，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你嗰個 n 加二咧就應該要係 beta of 九啦。咁有咩可能性啊？possible value 啊，嗱，可能性就好簡單嘅啫，一係就 n 加二係一，一係就 n 加二係三，一係就 n 加二係九，啊冇其他可能性噶啦。咁就 n 係一啦，n 係唔係所謂 n 係負一啦，n 係一啦，n 係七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又唔可以負一嘅喎，因為負一就違反咗佢正整數嘅原則。咁啊，即係 n 其實就係一同 n 就係七。咁所以問你心咧，就應該係一加七，即係8啦。咁啊，第二條咧，咁啊做完嘅咯喎，咁冇問題。